咁咧一機玩晒3種格式咧，就梗係非常之咁正啦。咁但係好多人咧都會以為咧玩3個格式咧調翻轉，原來要 call 3次機。咁究竟係咪 Atmos 又要 call 一次 ，DTS:X 又要 call 一次 ，Aural 3D 又要 call 一次，咁麻煩呢？想玩 Aural 3D 啊，喺喇叭嘅設定上咧，可以有好多唔同嘅配搭嘅。咁最簡單咧，莫過於係 5.1.4 咧，就已經可以玩到噶啦。而且咧，天空喇叭咧更加建議以前增高 front height 以及後增高 rear height 嘅方式擺設嘅。而且咧喺 AVM 嘅設定咧，亦都好似平常咁樣，只需要一致嘅設定咧，就可以玩晒3種嘅格式噶啦。而且 AVM 嘅設定內邊仲有圖表咧，好清楚咁顯示出9.1同埋11.1嘅喇叭擺位同埋安裝方法，非常之簡便嘅。Aural 3D 係由 Galaxy Studios 創立嘅，全名為 The Galaxy Studios Group， 由多間製作公司聯手成立嘅，致力於電影藝術啦、音樂啦、聲效科技嘅工作。其母公司咧紮根於比利時，過去一直咧係殿堂級嘅音效科技製作單位，喺業界咧享有指標性嘅地位。而喺芸芸嘅研發項目當中啊，最為影音玩家津津樂道嘅必定係要數其浸淫式嘅 Aural 3D 啦，令家庭影院咧都可以重現劇院式嘅埋身震撼。